咁咧先講下即係點解會介紹佢。又講呢個嘅信貸市場，尤其是係私募嘅信貸市場咧。嗱，我琴日咧就同一啲中學同學聚舊，咁佢哋咧就話最近佢哋啲老人家啦，即係啲阿爸阿媽啦，喺啲銀行度咧又收到啲嘅 sale，即係啲銀行職員就我哋即係有一啲嘅高息嘅產品喎咁你就不如啲錢就投資落去嗰啲啦，都冇本㗎，即係道理上都同你擺落定存差唔多㗎咁都頗為高息嘅。咁咧又咁啱咧，呢段時間咧都有間大型嘅銀行啦就本身咧就有個計劃，就係推出一個咧另類嘅信貸基金，咁就話個年息咧都有成8厘啦，咁月都有派息，咁但係咧掀起咗喺我哋嘅媒體專欄啦一啲嘅熱烈嘅討論啦，咁暫時咧就係暫停咗相關嘅銷售嘅，因乜事咧？就係因為都有一篇嘅專欄啦提出就話呢個嘅另類嘅信貸基金入面咧嘅投資組合咧雖然就有50%啦都係投資呢個 BBB 至到 B 級嘅企業債券，咁當中咧其實都比較多啦係投資美國嗰邊嘅企業債券嘅，咁但係咧有一半咧就係符合翻佢嗰個嘅基金個名啦，另類信貸投資，咁有27.5%啦就會投資咧私募信貸咁另外20%就係啲證券化嘅投資啦咁就即係討論啦，就話咁會唔會即係為咗要達到呢8厘即係咁高息，尤其是而家減息嘅環境啊嘛，仲可以有咁高息嘅回報嘅話咧，喺基金經理啦呢個嘅投資嘅配置上面會唔會好進取㗎？如果之後宏觀有啲咩事嘅話，咁點算咧？咁引嚟一啲嘅討論，咁就係包括呢個私募信貸，然之後咧討論下咧就話同呢個雷曼就話會唔會係一個先兆或扯上關係？所以咧，我第一個問題就想問下博士，嗱我哋之前討論過，因為美國啦，咁有一啲嘅車嘅相關嗰啲嘅公司嘅私募信貸都有爆煲啦。咁接住我哋都曾經話，都比較關注就係 AI 數據中心相關嗰種類似 risk 嗰種嘅私募嘅信貸啦。咁喺撇除而家好多個灰犀牛之前咧，其實本身博士你對於呢個私募嘅信貸市場咧，係咪即係好似坊間而家即係個憂慮咁恐怖嘅咧？我哋有一集 Patreon 都做過一隻嘢係做私募信貸咯，係咯，係啊，其實嗰隻嘢個表現幾好啊，冇問題啊，即係唔係私募信貸一定有問題嘅，但係因為個資料唔係咁透明啦，咁同埋即係主要資訊不對稱呢樣嘢咧，你如果真係要買佢咧，要買得比較大圍咯，買到散啲咯。咁買得比較大比較散咧，如果萬一有一部分係出問題咧，咁你其他嗰啲高回報咧冚得到，咁你即係其實係計過數之後嘅一個投資嚟嘅。咁所以咧喺好多有錢佬啊，即係我哋所謂 PI 嚟講咧，都好興玩呢啲嘢嘅，好普遍嘅啊。咁佢哋嘅做法都係透過啲投資銀行走去買呢啲嘢啊。咁由於佢哋買得比較大額啦，因為入得 PI 嘅話，佢即係講緊1球美金咁上。咁你如果有咁樣嘅本金嘅話，你打散嗰個可能性係比較高嘅，因為呢啲咁啊私募信貸其實個入場門檻都係高嘅，都唔係低嘅。咁你佢入場門檻高，但係啲錢翻嚟夠大嚿，咁佢又可以打得散一打可以打散咗好多隻。咁佢哋未必有評級，因為私募啊嘛講明嚇。咁但係咧，個質素亦都唔一定差嘅，即係如果你知佢做咩啦，譬如話真係做投資銀行嘅專家，咁佢哋又會有人 study 啲叫你做咩㗎嘛，咁你 study 過之後係 OK 嘅，個前景睇得好嘅，咁佢哋個增長動力往往會幾快嘅，咁比起傳統嗰啲就一定會高一截咯。嗱，呢個傳統嘅做法咧，你淨係坐 sovereign 咧，譬如坐10年啊、30年嗰啲，咪4-5厘度啦，咁你坐4-5厘嘅時候，如果你係坐啲 investment grade 嘅，出邊嗰啲大名嗰啲，你可以多啲嘅，咁但係你多啲還多啲啊，因為個額要大嘅關係咧，除非你係自己直接做啦，如果唔係嘅話，
即係你自己直接做就嗰條數就相對大啦。咁你有咁嘅本金就 O K 啦。如果你冇咁本金，你譬如話要經嗰啲投資銀行零售化咗佢，打散咗佢，咁佢中間要食你噶嘛。佢中間要食你嘅時候，燈油火蠟啊，佢去賺啊。咁通常做嗰啲 investment grade，我相信做到5至10厘係做到嘅。5至10厘做到之後咧，如果佢要扣除佢嘅成本、扣除佢嘅利潤各樣咧，咁除翻可以俾你咧，照計又唔會高過risk free 好多嘅。risk free 講緊，譬如話4、5厘，咁你可能高1、2厘嗰隻咯。咁譬如話6、7厘，我 roughly 我覺得做到嘅，如果經嗰啲行做俾你。咁但係你話如果想再高啲嘅話咧，即係挨近高單位數嗰邊咧，咁你要做啲冇咁 investment grade 嗰啲嘢。咁但係如果你再想再高啲嘅話，真係有啲低雙位數嘅回報嘅話，咁你真係可能要做到 private 嗰邊咯。咁你做到 private 嗰邊嘅話，咁當然就係個額係要再大啲啦，咁佢打散啲。個問題唔係話係咪一定 private 有問題，而係你係咪打得夠散？因為就算你 investment grade 都好啦，你雷曼嗰陣時爆嗰啲，咁其實都好多 即係有評級㗎。即係 investment grade IG 嚟嘅，冚唪唥都係咁佢話係 IG 啫，但係實際上都爆得噶嘛。所以你依賴評級機構去即係去評佢究竟係咪一個穩陣咧嘅投資咧，就其實咁樣唔係穩陣嘅。咁反而你自己係咪真係有 study 嗰啲，即係所謂你即係睇足夠嘅 credit report 啦。嗰啲 credit team 係咪真係做嘢做得足啦？咁呢個緊要啲咯。咁好多有錢佬亦都唔係淨係揾一間 iBank 同佢做嘢嘅，可能若干間咁樣，若干間咁佢有若干個 RM 湊佢，然後同佢再有唔同嘅 product 打散佢，咁對佢哋嚟講個風險咧就相對低嘅。但係如果你一般，如果個本唔係咁大，做唔到咁嘅效果嘅話，譬如我覺得6、7位數投資嘅，咁你6、7位數投資其實你唔買得好多嘢嘅啫嘛。咁你唔買得好嘢嘅時候，你集中買起某一兩類嘢嘅時候，咁咪差啲咯。佢而家呢間銀行咧，就其實就企圖零售化咗呢樣嘢，但係零售化嗰件事咧，就要經證監批啦，金管局批係時個銀行啦。咁當你經啲監管機構去過啲產品嘅時候咧，嗰啲產品嘅要求好高嘅，即係你唔可以買啲太垃圾嘅嘢啊。咁你一去到 private 嘅話，就即係監管層面就會覺得你呢啲係有問題嘅嘢嚟㗎嘛。即係起碼唔係IG 啦，係high yield 啦，HY 啦。咁你係 high yield 嘅時候就即係理論上要 PI 先做得咯。咁如果你唔係 PI 嘅話，你打散去零售嘅話，佢真係個要求係好犀利，尤其是經過雷曼嗰嘢之後。咁所以其實而家唔係話呢個市場有咩問題，因為 private 呢個市場好大嘅，而家好多有錢佬玩嘅。問題就係你將佢零售化咗，落咗去當一件普通嘅 product 咁樣賣。咁一般人就覺得似定期，咁你又將一樣本來係高風險嘅嘢打包做一個定期咁嘅嘢，咁就有啲雷曼嘅手法，即係呢種雷曼嘅手法俾人非議，咁而家佢就俾人叫停啦。係啊，但係頭先所講，我琴晚個 case 咧，唔係話即係呢間大型銀行嘅呢種嘅產品，而係啦，頭先博士講到嗰種嘅手法就係如果呢啲咁複雜啦，同埋其實唔係話佢唔透明，而係都真係要需要好多啲專家嚟到去揾佢哋盤數，因為佢哋唔係上市公司啊嘛，即係佢哋唔會真係好似 SEC filing 咁樣，我哋又上去嗰個網站嗰度就可以睇晒佢成盤數係點樣，唔係咁樣嘅嚇。咁但係去到我零售化，我哋呢啲嘅小散戶咧，我琴日都追問我嗰個同學即係話你其實有冇問你爸爸媽媽，即係佢 sell 嗰個入面 underlying 啲乜嘢嚟㗎？咁其實入面即係投資啲乜嘢咧？點解會做到話穩陣到好似定存咁樣咧？噏唔出，即係話我唔知啊，即係話我一聽到就話哇，即係穩陣都仲有8厘息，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咁啊即刻叫停咗，即係爸爸媽媽不如諗下先啦咁樣。但係即係佢哋老人家唔係好識嘅，一聽到就話高回報，尤其是你知無論股市啦，定係其他嘅投資產品啦，喺一減息環境之下咧加上媒體嘅吹高咧，都係好追求嗰種高息嘅回報噶嘛。咁呢度就可能咧令到外界啦都會將個風險行先咯令到提醒大家你要注意翻呢個風險，又唔好唔知頭唔知路嚟到去買咁樣，就會放大咗呢方面嘅風險。
加上就係最近都真係有啲嘅爆煲嘅事件啊嘛嚇，即係例如係之前啦，阿大夢咪講話一隻曱甴出嚟，然之後即係佢意指就係咯嗰啲嘅車相關嗰啲嘅私募信貸係形容為曱甴啊嘛，咁唔知會唔會之後會陸續出嚟噶嘛？咁所以呢度咧就會引起大家嗰個對於私募信貸市場嗰個擔憂咯。其實都令到咧相關嗰啲嘅表現啦嚇，咁我就 check 咧 Bloomberg 有個數，咁咧就係有41隻咧。直接貸款投資工具就係咧係標的，即係有一啲嘅美國上市嘅商業發展公司咧，佢哋嘅 BDC 啦嚇。喺相關呢個嘅指數整理咗之後咧，Year to date 咧係跌咗6.6%嘅。嗱，過去嗰兩年咧，其實係跑贏標普500指數啊嚇，即係過去嗰兩年啦係有25%啦同埋14%嘅升幅啦嚇。其實就咁樣比就唔係好恰當嘅。我諗呢個唔係你做噶嘛，係人哋做嘅啫。唔係啊，你做嘅？唔係啊。係咯，唔係你做嘅，即係咁樣比，因為你其實將個 private credit 同個標指比，標指係零售化咗呢嚿嘢，根本唔啱比例咯，即係兩個 market 嚟噶嘛。大家 risk return profile 完全唔同啦。咁你如果兩個 risk return profile 完全唔同，咪即係而家嗰啲傳媒做緊嘅嘢，將白銀同股市比，咁邊有得比啫？根本啲白銀完純槓桿市場純炒嘅，股市又唔同，即係根本兩個 market。咁你唔好攞 Bitcoin 同股市比，根本都唔係嗰兩樣，即係根本咁樣比，你一聽就知係問題啦，係咪先？所以佢咁比唔恰當啊！但係你如果就咁睇嘅話，其實就係嗰個兩個數兩樣嘢，其實個上落都係即係上落啫，又唔至於話好大問題。咁同埋呢啲好視乎你邊一隻咯，即係你 check 呢隻 Clearwater 佢就可能咁表現，你 check 第二隻可能佢表現差好遠啊，因為大家 private 嗰啲好唔透明嘅，你睇你買着啲乜嘢啦，好難講嘅啊。因為我見佢有呢個專題嘅報道嘛，咁啊睇下啦嚇。然之後我睇呢個專題報道咧，咁有提到啦，11月嘅時候啦，我哋其中喺 Patreon 有講過嗰隻嘅搬屋嗰個嘅資產管理公司啦嚇，佢旗下咧都有呢種嘅BDC 嘅產品啦嚇，即係都係標的住嗰啲嘅美國上市商業發展嘅公司，將佢打包成一啲嘅私募信貸嘅產品出售嘅時候咧。嗰個 redeem 啊，即係贖回嘅需求咧，係超過咗佢哋基金嗰個淨資產值嘅5%啦。即係其實咧，嗰個反映翻個 redeem 嘅需求都係大。咁另外一間咧都係 Blackstone 啊，都有隻嘅叫做Private Credit Fund 啦嚇。就咧預計第四季度咧 redeem 嗰個需求咧嚇，都去到佢哋基金嗰個資產淨值去到4%，其實你好即係以往就冇咁高嘅水平咯。譬如你香港咁都有啲差唔多嘅嘢㗎，嗰啲咩商鋪基金嗰啲咪係咯，咩啲近年都成日贖回㗎，係咪？你有睇報紙就知啊。因為咁就係你如果買着嗰樣嘢係個市唔得嘅，咁你就贖回嘅，即係你唔知佢買乜咯。如果佢買着譬如話 AI 嘅晶片，可能冇咁犀利嘅，可能而家仲賺緊錢嘅。你睇住買咩？咦，咁即係有一間即係呢啲嘅私募信貸嘅公司嘅龍頭啦，阿波羅啦嚇，我見佢上個月尾咧都有批評嘅，就話一來就媒體啦，二來即係大家而家都會興喺個 X 平台上面嗰度討論啊咁樣噶嘛，就話咧外界咧即係對於即係私募信貸嗰個擔憂就失去咗嗰個理智，但係佢嗰個理據咧就正同頭先博士講話，單憑即係佢話嘛，因為咧佢哋嗰啲嘅買家啊嚇，呢啲嘅私募信貸買家，絕大多數嗰啲私募信貸嘅產品咧都係有投資級嘅評級。咁頭先博士都有講噶嘛，話你淨係依賴嗰啲嘅評級機構去俾個評級，然之後就去approve 就聲稱話 approve 呢間公司究竟佢係其實私募得嘅話，佢有冇都得。但係你而家你即係咁樣去打包出嚟俾人買，或者你大嗰啲金融機構，總之 sell 俾啲 PI 客都好，咁佢都會買啲有評級嘅好 sell 啲，對佢嚟講對自己風險管理容易啲咁解嚇。咁但係唔一定有嘅。咁即係其實即係講到而家嗰個風險
就唔係即係外界講到咁誇大啦，係純粹就係睇下佢嗱，買中邊我又唔想 downplay 個風啲，險，個風例如係險就不嬲可能都唔係低嘅。不過問題就係，如果嗰啲產品係賣俾啲富豪嘅，嗰啲富豪大把錢嘅，你對佢嚟講係冇乜問題嘅。即係對佢嚟講好多個億咁啊，攞1億半億走去買呢啲嘢濕碎，佢對佢嚟講濕碎佢冇問題。如果你對一般阿婆阿伯嗰啲攞嚟退休嗰啲退休金攞嚟買，咁就大問題。所以睇你邊個做咯。即係呢啲嘢唔係低風險，但係俾翻啲高風險食得落嘅人，對佢嚟講 OK 嘅。但係呢啲嘢唔應該係一般人買嘅嘢，呢啲都幾肯定嘅。如果你本身冇 PI 資格嘅話，你就不宜參與咯。咁如果銀行啊或者有啲基金將佢打包到類似一個零售化產品，咁呢個監管機構就一定及到實㗎啦，會做嘢㗎啦。所以大家即係面對住咩產品都真係了解清楚嚇，唔好淨係講即係唔好淨係識得答清楚明白，其實自己就唔清楚明白。你用你嘅常識去判斷啦，條街而家美國10年、30年講緊係4-5厘到啦，咁你其實4-5厘就黑埋眼都做到嘅，即係你肯信美國政府4厘5厘，咁你就照做啦。但係如果你話想 take 少少 risk 做啲所謂穩定啲嘢，高過4-5厘啲得嘅，做到嘅都。你諗下，即係譬如話你同銀行做一個叫做term deposit 啊 CD 咁樣，咁美國政府都開緊4-5厘嘅，冇理由銀行有 risk premium 開唔到㗎，照計都開到㗎，應該高啲都得嘅。但係如果你話去到高單位數咧，咁你肯定中間應該係食咗啲風險，你知或者唔知㗎啦。你知就最好啦。如果你唔知嘅話，你了解下咁你食咗啲咩風險，你先至攞到嗰個回報。因為通常你做一個產品，你睇睇嗰個乜嘢嚟啦。如果你譬如話直接買美國國債，咁啊中間冇人食到你幾多嘢啊？你直接同美國政府丟啫，資咗銀行同你左手嚟右手去啊。咁呢度食好少嘅啫。但係如果你本身係一個產品嚟嘅，即係中間有人設計啦，有前中後台啦，有 sales 中間人處理，後邊有人去交收，咁一大堆人做嘢嘅時候咧，中間有人要食你噶嘛，中間有人食你嗰度行啲2-3厘嘅。食你2-3厘嘅時候，咁你如果 market 係如果 market 嗰個 risk free 係4-5厘，咁佢要攞個 risk premium，中間佢自己扣翻2-3厘，佢仲要俾一個10厘8厘俾你，咁即係嗰件嘢本身佢一定要翻到10幾厘翻嚟先得。佢翻10幾厘翻嚟，你諗下佢 take 幾多 risk 啊？即係4-5厘 risk 之上，佢要再冧多5-7厘 risk premium 上去，佢即係佢究竟用咩嘢方法去攞呢5-7厘甚至更高嘅回報翻嚟咧？佢係攞時間換翻嚟啊，定係做咗啲衍生工具槓桿咗出嚟？因為一係攞時間買，譬如有個產品係鎖你3年嘅，鎖5年嘅，咁佢即係你3-5年行一個週期，好多嘢都翻到嚟啦。咁用時間換回報，一係咧就用槓桿換回報。用槓桿換回報嘅話，個問題係佢零售化咗俾你，你覺得冇槓桿喎，而實際上佢做緊槓桿喎。咁究竟嗰個槓桿如果萬一出事嘅話，係佢 bear 定你 bear 咧？即係你要搞清楚呢個中間風險嘅攤分嗰個機制即係例如雷曼拿嘢就係你以為個風險喺銀行嗰度，點知其實個風險喺 end up 喺你嗰度。即係舉凡你做咗嗰個 structure 咗嗰啲嘢，其實就一定係有好多 option 係砌出嚟嘅。嗰啲 option 其實就係 imply 咗裏邊有好多 risk 嘅，有好多 imply wall 喺裏邊。imply wall 係其實你啃咗嘅。咁你話知你簽名，你識睇唔識睇到？你簽咗名，你其實你就即係 accept 到啲 risk 啦。你接受咗啲 risk 嘅時候，咁啊萬一賴你就要啃咯。即係你一定要搞清楚佢點攞翻嗰5-7厘嘅回報翻嚟，你淨係睇個高息算。即係有好多譬如話嗰啲叫做咩，即係咩嗰啲叫做accumulator 嗰類咁樣嘅嘢，佢一定係攞個 product 砌咗出嚟。你一係有可能接貨，唔係接貨就有槓桿，就好似好多嘢你搞清楚。所謂點搞清楚咧，就係你做嗰個 product 嘅時候，嗰個 product 佢如果揼俾你咧，一定要攞張 term sheet。銀行一定有嘅，有張 term sheet。嗰張 term sheet 就係話俾你知嗰嚿嘢點砌出嚟嘅，即係究竟中間有啲乜嘢，你實際上係買咗啲乜嘢。即係簡單講就係你買架洗衣機翻嚟咧，個洗衣機就係洗衣機，但係如果個 term sheet 咧就話俾你知個洗衣機點運作，你知道裏邊究竟啲嘢點用嘅，即係究竟係啲嘢水點就係點去嘅，個衫點洗法，佢中間個機制點樣樣，佢話俾你知。你搞唔清楚，佢噏唔出嘅，你就一係唔好買。
如果唔係嘅話，咪你買要搞清楚。跟住喺咧嗰個配置上面咧，其實我一路都諗個問題就係啲嘢都升到而家咁高嘅位，即係你嗯，冚唪唥，你估你唔而家已經冇再區分咩新舊經濟，因為 even 啲舊經濟股份個 PE 都係扯晒上嚟啦嚇。其實有新舊經跟住濟啲分，不過舊經濟就唔係特別點賺錢賺得多咯，賺錢速度同但係個 舊日差唔 PE 多。咁你而家係啊，個市場咧就俾新經濟綁架咗，即係其實你個指數咧都係俾嗰啲新嗰啲類別嘅嘢去拉住行嘅。個 GDP 亦都係俾新嗰呢個類別係即係拉扯咗個最大貢獻嘅。咁你當然作為投資嘅話，咁你梗係買龍頭唔買龍尾啦。咁你大部分嘅錢就攏晒落去，即係嗰啲所謂新類型嘅嗰度啦。咁唔等於冇咗舊經濟，舊經濟一樣喺度嘅，大家一樣嘅衣食住行啊，日常嘅零售一樣係有嗰啲經濟活動嘅，嗰啲公司一樣喺度嘅。咁問題佢哋唔係太賺錢咯，喺個投資市場度唔係太出到嚟咯，唔係好集到資咯，唔係好吸到錢咯。咁所以佢哋其實佢哋存在嘅，不過個相對嗰個價值嗰個重要性好似低咗咁解啫。咁但係你而家攞落去新嗰度咧，新嗰啲就當然你係咁，但係 capex 抌落去係咁抌錢落去，翻到回報就係啦。咁但係唔係個個得噶嘛，end up 可能有啲會失敗噶嘛。一將功成萬骨枯，可能一個贏就99個輸。咁你如果你抌落去嘅話唔夠散嘅。咁你抌中嗰一嚿嘢係贏晒啦，你抌着錯嗰嚿你咪輸晒咯。所以你而家隻新經濟投資係冇問題，不過你散少少，因為你唔知邊個最終行出啊嘛。你舊經濟啲唔係唔投資得，問題就係佢行嘅速度唔會好快。但係如果你本身佢個價跟住整體個市場啊，所謂整體市場即係都係新嗰啲帶住行啦。你跟住整體係行快咗嘅時候，嗰個 PE 咪睇落變高咗咯。咁啊 PE 睇落高咗嘅時候，你咪最終要修正。係啊，嗱我意思係嗰個嘅配置上面咧，就係嗰啲嘅，即係我唔識啦。即係既然如果基金經理真係要guarantee 可能要俾10幾厘嘅回報出到嚟，咁其實如果即係喺2026年個市係咪真係咁好咧？因為你好多已經去到2025，咁去到而家都即係年尾到尾，真係到尾咁嘅階段啦，股市跟住商品市場等等，全部即係除咗 Bitcoin 啊，即係全部都係新高咁嘅位置喎。咁其實佢哋真係要追逐更加高驚唔到十風險幾厘㗎，你嘅嘢。諗下，你坐係咯，坐股市都係坐10厘到翻嚟，你好叻仔㗎啦！如果你呢3、2年可以仲有呢個係一個單邊周期現象啫喎，唔係年年係咁噶嘛，唔係嗯，年年都係噶嘛，唔係季季都係噶嘛。咁如果你係咯，坐到相對高風險嘅股市，你先至得嗰大概，我記得好似指數都係高單位數嘅。一般基金咧都唔可以咁樣做槓桿嘅，即係唔係話你俾1蚊佢買3蚊嘅，唔係咁做嘢㗎。你都係俾1蚊佢買1蚊嘅，唔係同你槓桿落去做嘢㗎。你當槓桿做嗰啲對沖基金嚟㗎，唔係傳統基金㗎。傳統基金唔做得 keep 係咯，到嘅好多唔即咩白銀啊、黃金啊，你講話炒啫，一般基金唔做嗰啲嘢㗎。咁所以你如果正路基金其實都係做翻即係指數做嘅嘢，指數壞死都係講緊10個上下，你跑贏咪多少少，但係佢食翻你㗎嘛，基金要收錢㗎嘛，咁食翻你佢吞翻俾你都係單位數嘅就唔會特別高嘅。所以係啊，我唔知你嗰啲基金點樣配置法，即係點配置都好，其實佢有個限度嘅，好多嘢好多限制嘅。呢樣唔買得，嗰樣唔買得，又唔槓桿得，其實好多嘢都唔做得嘅時候，我又唔覺得基金有好大困難咯。你即係根本望住個 market，你可以做得嘢都好少嘅啫。